向华强遗嘱公开，100亿家产交给儿媳郭碧婷，向右不满被拉黑，婆婆送地，公公留遗产，郭碧婷赢麻了。最近，向华强在社交平台发布了一段视频，短短几分钟炸翻了全网。他说：“我和向太已经达成共识，100亿遗产一分不留，全部交给大儿媳郭碧婷管理。”此话一出，全网沸腾，有人帮向左向右叫屈，亲生的不如外姓的，有人替郭碧婷捏汗。这活接了就是全家把子，还有人说大宅门里的几个儿子都不成器，最终老太爷临终前把决策权直接下放给儿媳妇儿。这是戏剧源于生活，生活精彩胜过戏剧，而更多人吃瓜看戏，豪门狗血剧又更新了，这集叫向左向右被踢出群聊。不过你要真认为这些钱都给郭碧婷了，那就真的太天真了。其实向华强夫妇是将遗产成立了一个基金会，由郭碧婷管理，而不是全部归属于他，而2个儿子也不是一分不给，是每月领生活费。为什么不是2个亲儿子，而是儿媳郭碧婷？向华强的回答很直白，也很接地气。2个儿子都不适合理财，钱给他们早晚被人骗走。这话听着扎心，却是事实。向左就不用多说了，穿女装欠赌债，让向家豪门滤镜碎一地。而他的亲弟弟向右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从小打架斗殴，出狱后挥霍无度，创业失败全靠家里兜底。2009年，向右街头斗殴，第一次因暴力行为进入公众视野。2015年，再次与出租车司机争执，动手将司机打伤的他，甚至高喊：“你知不知道我爸爸是谁？”最终，他因袭击、刑事恐吓等罪被判入狱6个月。那个时候，向太夫妇都没放弃他，而是给他资金帮他创业。但结果大家也都知道了，向右先后开设的宠物店和餐厅都赔得血本无归，以至于有次他深夜发文自嘲39岁，没工作、没结婚，爸妈的钱不敢花。被向太安慰，早点睡觉，别想太多。而这次向华强公布遗嘱后，向右更是对遗产分配表达了强烈不满。向华强在视频中说，向太已经拉黑了小儿子，而如果向右想要联系他，也需要通过秘书。做父母的如果不是真的伤透了心，何至于此啊？这让我想起了之前向太在直播中说自己很后悔，万般皆是命，半点不由人。如果向右再不理解父母的苦心，恐怕真就闹到亲情破碎的地步了。虽然儿子不理解，但网友却夸向华强人间清醒。其实向太夫妻的操作在豪门中算是很普遍的存在，很多豪门大佬都会选择这种方式，核心原因也很简单，一方面避免子女因手握巨额资产挥霍无度，败光家产，用信托条款约束子女，倒逼其独立；另一方面，信托能实现资产隔离，规避婚姻分割、债务牵连、家族内斗等风险，守住家族财富根基。比如李嘉诚、霍英东等豪门家族均采用类似的信托模式，不会直接将资产交给子女全权掌控。说直白点，就是专业的事儿交给专业的人干，钱交给专业的人管。这是一套经过无数豪门验证过的标准操作流程。那个被全网羡慕的儿媳，恰恰是因为靠得住才被推到台前，而吃瓜之余，向华强的做法其实给所有普通家庭提了个醒：溺爱及伤害。这句话不分豪门还是平民。向华强还说了一句话，值得所有父母记下来：遗嘱可以先立，但财产不能先分，因为分早了，分走的不是我和向太的财产，以后都交给郭碧婷来管。我和向太都大选一次，2个儿子都看着办吧。他还不知道。我们都研究好了，向太的理论是，他不是很多珠宝吗？我也常常问他的珠宝将来给谁啊？他喜欢孙女，让他就经过郭碧婷、孙女这样子传承下去。而且他呢，他想成立一个基金，就香港不是说有家族基金吗？香港很多这种专业人士，跟你专业的管理一样的。那我有2个儿子，2个儿子不给，跳过2个儿子就給2個孫仔，就認為是2個兒子不適合處理錢財啊。大家好啊，我係饕客。今日晏晝咧就睇到一單新聞啊，非常之轟動啦，就係呢個香港影視大亨嘅向華強咧。即係嗰位喺賭神入邊冷酷無情嘅龍五啦，最近公開咗個遺囑嘅細節，咁呢份遺囑咧藏住一個咧令到全網都嘩然嘅細節啦吓，咁佢冇將呢個龐大嘅家族基金管理權咧交俾2個親生仔向左同向右，即係個資金咧又唔係向左又唔係向右嘅，竟然咧直接交到俾大新抱郭碧婷度向太陳嵐咧仲加咗一條咧斷糧嘅條款啊，就話如果個仔唔做嘢唔上進躺平嘅話咧，佢每個月嘅生活費咧直接歸零。咁大家諗下啦，喂，向家呢種
傳統觀念極重嘅豪門入邊點解親生仔變咗局外人嘅？係即係向華強年紀大一時間糊塗咗啊？定係背後隱藏一個關於富北個3代嘅終極防禦戰略咧？咁樣咁喺講呢樣嘢之前呢，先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呢條影片啊，等喺我哋喺限流嘅情況之下咧，都可以等更加多人咧接觸到呢條影片啦。咁多謝大家高抬貴手啦。講翻呢單嘢啦，即係話，哇！首先由法律、財務同埋人性嘅深淵入邊睇下呢單呢8億嘅財產守衛戰啦。咁要理解呢個遺囑咧，首先要睇下呢個向左同向右兩兄弟先咁樣。咁先講向左啦，向華強為咗捧佢咧，用咗半個娛樂圈嘅資源拍呢個《封神傳奇》啦，即係《封神 3D 封神》啦。哇！揾咗李連杰、古天樂、梁家輝俾佢做配角，即係眾星捧月咁樣啊。結果咧，票房慘敗，口碑崩盤。向左冇努力過咩？確實都幾努力嘅，練武練到一身傷啦。但係咧，即係俗話都有講啦，選擇咧比努力更加重要啦。即係好簡單一樣嘢，一條魚，你努力咁學識飛啊，你幾努力都冇用嘅。或者咧，一隻雀，你點樣學潛水咧都冇用嘅，因為你個物種唔同，你唔係做嗰類嘢嘅人，你夾硬去做嗰樣嘢嘅時候，係會叫做有一句說話叫做事倍功半啊嘛。向左咧，始終咧都起唔到自己嘅商業閉環啦，反而咧因為頻繁嘅綜藝曝光同埋私生活傳聞咧，消耗咗向家嘅品牌為資產。老實講，向左唔係未試過所有嘢啦，你電視劇都拍過啦，得唔得咧？嗰陣時佢拍電視劇，我覺得佢係幾上鏡嘅，但係咧，我即係夾住個電視機都聞到嗰陣咧少爺除，即係嗰種少爺仔嘅傲氣啊！其實嗰下嗰個氣場係幾討人厭。即係唔係個個觀眾咧都 buy 佢嗰種感覺啦，即係你可以話偏見又好，乜都好啦。佢係有下過苦功嘅，相信某程度上。但係咧，你睇下嗱，睇嗰個佢參加過一個拳擊嘅綜藝啦，一啲武德都冇。我唔明咧，佢學嗰啲功夫，李連杰教咗啲乜嘢啦？我唔知啦。但係咧，我跟過咁多個教拳嘅師傅啦，最重要一樣嘢，識得尊重對手首先呢個係最基本嘅一樣嘢。但係佢連呢樣嘢都做唔到嘅話咧，即係老實講，如果李連杰真係佢師傅，真係教過佢嘢咧，李連杰係一個唔合格嘅師傅，基本上咧廢到不得了。呢個師傅係當然啦，大家有睇過呢個《射雕英雄傳》都知道。丘處機係一個好師傅，但係都會教到個楊康出嚟啦。咁因為佢淨係識得教功夫，唔識得教嗰個人嘅品性點樣收位啊嘛。可能李連杰都係咁啦。呢個但係正常嚟講，以李連杰嘅性格，應該係會教佢點樣去收好一個品行出嚟嘅。不過你好難講一個太子爺你諗下啦，強如太子姬。咪又係一個玩女人嘅仆街，係咪先？即係呢啲咧，始終咧都係由細到大咧，佢嗰個成長環境嗰啲嘢累積咧，而演變成嘅嘢嚟嘅。即係好簡單講句，假如佢嘅爸爸媽媽唔係向華強，唔係陳嵐，而係一般嘅嘅普通家庭，你睇下佢會唔會有咁樣嘅脾氣、咁樣嘅性格或者咁樣嘅態度啦？即係喺我哋以前做西裝咧，有一句老話啦，叫做開壞咗領窩。即係咩意思咧？一件衫你裁嗰陣時咧，個領嗰個窩位一開壞咗咧，成件衫就廢咗噶啦，冇得救。咁用嚟形容一啲咧冇得救嘅人啦。咁好明顯咧，喺佢哋眼中咧，呢兩兄弟咧都開壞咗領窩噶啦。
咁啊，講完阿哥啊，講下細佬啊，呢個更加令父母頭痛啦。因為早年咧，因為鬧事咧，就入咗冊。咁啊，原本出到嚟咧，生活極度低調啊，低調到咧，幾乎喺公眾視野消失啦。咁話明咩咧？話明咧，喺向華強眼入邊咧，兩個仔目前咧都唔具備守業者嘅性格嘅底色啦吓。咁呢個咧有一個財務上嘅核心邏輯嘅。咁啊，向華強都睇得好準啦。家族財富嘅傳承咧，最驚嘅咧唔係個仔識唔識搵錢，而係個仔咧淨係喺度即係叫做啲冇用嘅嘢啊！即係個仔好進取，但係做埋晒啲嘢咧係唔等使嘅嘢啊！即係做完之後得個吉。咁如果俾佢哋直接控制權咧，萬一個個決策都失誤嘅話咧，向家幾十年嘅基業咧就咁啊燒晒咯。即係你諗下，拍多幾次啊封神 3D 或者拍多幾套門前寶地，講真，向華強都蝕唔起噶嘛，係咪先？仲有嗰啲人情牌咧唔使還噶。所以咧唔係話唔錫個仔，而係咧對於呢個敗家嘅風險咧，做一個極致嘅物理隔絕啦。咁點解個個人都唔揀，偏偏揀郭碧婷咧？咁呢個咧就好多人都話為咗個孫啦。咁冇錯，呢個係部分原因啦。更深層次嘅咧就係資產夾離同埋性格互補啊。咁啊，郭碧婷咧公眾眼中嘅形象係咩咧？安靜啦，唔爭啦，佛系啦咁呢種性格咧，日常生活咧可能顯得冇野心啦，但係家族基金嘅邏輯入邊咧，呢啲叫高穩定性。咁啊，首先咧，佢哋 set 咗一個法律上嘅防火牆啦，將呢個管理權咧交俾個新抱，並且放入信託基金入邊。咁實際上咧就法律一個隔離帶啦，建立咗。咁啊，萬一個仔咧未來咧有債務風險啊，或者婚姻變動咧，呢筆錢咧依然喺信託嘅保護下咧，唔會被稀釋啊。即係你知啦，早排咪全香又成個爛賭啊嘛。咁如果輸晒啲身家啊，爭人好多錢嘅時候咧，冇噶啦，即係俾人斬啊，俾人斬啊，信託都幫你唔到嗰種咯。咁啊，另外一種咧就係情緒價值嘅日價啦。咁啊，向太曾經話郭碧婷好聽話，咁啊，豪門眼中咧聽話即係代表執行力。咁啊，向華強同向太咧定下嘅家族憲章咧，需要一個唔會隨意變動，可以穩定傳遞價值觀嘅人去執行。即係好似一個國家啊，國王發現王子咧唔適合做將軍，咁啊，於是將國庫嘅鎖匙咧交俾最穩健嘅王妃，咁啊，並且規定咧，只要個王子按規矩咁生活咧，就俾糧草。如果唔聽話，sorry， 國庫你都入唔到啊。咁啊，如果我係向家嘅法律從財務顧問，會俾呢份遺囑打幾多分咧？基本上咧都打咗90分噶啦，剩翻嗰10分係咩咧？首先一樣嘢，遺囑咧代表咩啊？你哋兩個死咗之後先公開嘅嘢，你而家提早公開咗咧，其實講真嗰句啊，未必係好事嚟。點解咁講咧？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喂，你啲仔女未必了解你嘅苦心啊。即係首先佢細仔已經係啦，成日覺得話阿爸阿媽偏心阿哥嗰邊啊，即係連啲錢都俾佢老婆管，咁即係佢會諗，哦，唔俾我將來娶到個老婆啊，呢一個郭碧婷，俾點解你又冇機會俾我呢個老婆未來嘅老婆去管咧？係咪先？即係總會有人會咁諗啊！即係如果你假設自己係向右啦，你都會覺得哇，大佬咩事啊？因為佢同個嫂未必熟啦吓。第一，第二就係話，因為阿嫂係阿哥嘅老婆啊嘛，大佬即係佢嗰邊啊嘛，即係佢總會覺得個天平咧向咗一邊傾斜啦咁樣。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遺產即係遺囑最大嘅功效係咩咧？你死咗，一切已成定局啦，整咗出嚟咧，即係嗰個最大嘅效果就係咩咧？你走咗之後，有律師出嚟講完之後，冇得 say no， 冇得反駁啊嘛。但係你而家講咗出嚟，佢實會有機會同你嘈，有機會同你拗甚至乎希望你回心轉意咁樣。咁類似呢啲咁樣嘅古仔咧，真係老實講，聽得太多睇得太多啊！因為之前做
私人保鏢嗰陣時咧，都見識過呢啲溏心風暴啊，都話有個古仔係咁嘅，個家姐咧就嚟走啦，咁啊，但係個細佬咧就覺得呢個家姐咧會偏心去另外一位家姐，咁啊，所以為咗鞏固自己嘅勢力啦吓，佢就公司入邊做咗場大龍鳳啦，將呢個家姐咧就踢出董事局，跟住咧即係搞咗大輪嘢，擺一啲無厘頭嘅人咧就頂咗佢個位啊，成啊咁樣啦。跟住咧個家姐見到個細佬玩啲咁嘅嘢咧，都知道佢心入邊打緊咩算盤啦，就即刻改遺囑。咁結果個細佬點咧？咁樣就派咗一隊人去長期照顧佢家姐，表面係叫照顧啦，實際上就監視。跟住咧，即係盡量唔好俾佢兩姊妹咧太 close 咁嘅意思啦，擺到明。咁但係去到最嬲尾咧，都冇令到呢個家姐咧改變自己嘅心意。結果咧，呢個家姐咧，嗰差唔多成10億嘅身家咧，係好似係分咗俾細佢一輩嗰個三家姐嗰度啦，咁樣。咁問題就係呢樣嘢啦，即係話喂，一開頭你唔出聲話要改遺囑啊，唔使成嘅話，即係你改啊，你暗地裏揾律師啊，揾成，其實冇乜人會咁留意到嘅，即係除非咧佢派個人咧成日望住你嘅啫。咁但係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你一嘢安排咗信託啊、信託公司嗰啲係咪真係一了百了咧？咁老實講，如果真係可以一了百了，有晒一切解釋權有晒一切嘢，即係有一定權威喺度嘅話，梅艷芳個阿媽都唔使使咁多錢同佢哋打官司啦，係咪先？即係其實咧，去到最嬲尾啦，只要嗰個人咧唔甘心唔成嘅話咧，你個遺囑點樣寫都好啦，佢都會用盡一切辦法咧，係想推翻你嘅決定嘅。咁即係話一樣嘢，佢做呢個遺囑，即係公開遺囑呢個行動，究竟背後為咩咧？晏少少再講。先講下呢份遺囑咧，點解俾咁高分啦？因為咧，佢完美運用咗咧家族信託嘅精髓，就係咧有一個激勵嘅機制。咁唔係單純俾錢，而係咧有一個義務嘅贈與。你想攞生活費可以但係你需要滿足一定嘅社會貢獻或者家族嘅企業參與度啊。咁即係話咧，唔係俾你有機會做廢人，而係咧你一定要做翻啲嘢你打工又好，做乜都好啦。總之你唔可以躺平喺屋企，乜都唔做24小時咧，打機食飯瞓覺咁樣就過日神。佢唔想你咁樣浪費你嘅生命啦。咁其實呢一下咧，兩兄弟咧都有幾大嘅對比嘅。阿哥咧就積極參與內地嗰啲綜藝啦。咁最近咧有一個即係叫做好似 talk show 咁樣嘅一個綜藝咧，向咗咧都表現咗佢嘅口才天分嘅即係佢串佢阿爸阿媽講嗰啲屋企嘅嘢啊，嗰個笑料咧，嗰個位咧其實幾到位嘅。咁可能佢揾到佢最終嘅跑道啦，可能係就係向搞笑嗰方面走啦。其實當一個人好認真去做一啲好低能嘅嘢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搞笑位都喺度嘅即係縱使阿哥喺度做緊一啲佢個家族唔係咁承認嘅嘢，起碼佢有努力過先啦但係個細佬咧真係，完全兩個世界。所以其實呢個條款咧唔係針對大佬嘅，真係似針對細佬多啲。咁尤其是第二個條款咧，就係防揮霍嘅條款啦。呢個咧係對付啲漁夫子弟咧嘅核彈級嘅武器嚟嘅，即係話咧嗰嚿大錢咧唔係你嘅，你只係有嗰啲利息嘅收益權，亦都冇咧即係嗰啲叫做處理權嘅。即係其實有邊個可以做例子咧？就係鄧兆尊啦。
鄧兆尊咧而家咪話啦，佢乜都唔使做，但係都可以咧每日有4萬蚊利息啦，可以滾存到咁樣。其實講真，我如果有佢話16億已經有咁樣效果，咁過百億嘅話，其實每日有40萬都唔出奇喎，真係齋擺銀行食息嘅話，即係老實講，正常一個人你攞住嚿咁嘅錢，有乜可能使得晒咧？除咗賭吓，當然貧窮限制我想象啦，即係可能嗰啲人日日坐私家飛機飛呢度飛嗰度咁樣咗整個遊艇四圍揈嘅話咧，基本上咧嗰啲維修費燃油費都喺度啦吓。咁當然冇人叫你過啲咁誇張嘅日子噶嘛，係咪先？咁當然啦，我聽翻嚟咧，鄧兆尊嘅身家咧應該係冇咁多嘅，因為有啲行內嘅 friend 話俾我聽啦，咁樣即係最主要原因係咧，佢將呢個16億台幣聽到做16億港幣，咁已經係爭一橛啦。跟住再加埋，嗰嚿錢唔係佢一個人袋噶嘛，仲要幾兄弟姊妹分噶嘛，唔係佢一個人獨得10幾億噶嘛。所以我聽翻嚟嘅版本咧，佢唔係有咁多嘅。只不過全都有咁多啦吓，咁當然食息都冇食到咁多啦，呢啲都係新聞嗰啲工作者作出嚟嘅一個概念啦吓，咁但係咧呢個概念可以套用到其他人度嘛，問題係即係例如向氏呢家啦咁樣，假如佢哋真係有過百億嘅現金資產嘅話咧，即係你擺喺銀行食息嘅話，哇！你諗下每日食緊。即係每日除翻開去幾多錢，咪嗰個概念咯。咁即係點咧？其實如果假設佢買晒做美金定期嘅話，每年利息大概有5厘。如果呢5厘運算出嚟嘅話，即係等於幾多錢咧？除翻365日個利息，每日係可以有1369863蚊。咁可想而知，每日點樣用到過百萬啊？咁當然啦，即係一般嘅信託基金咧，就唔會做啲咁穩健嘅嘢，佢哋會咧做投資啦，同埋唔會攞晒全部錢咧 all in 咁去做呢啲咁嘅嘢嘅。佢會咧一部分攞嚟做儲蓄，一部分買貴金屬，一部分買啲股票，一部分又買啲基金咁去做。咁但係咁樣嘅情況下咧，啲錢咧只會有多冇少嘅啫，唔會少得過呢條數嘅。正常嚟講，即係除非咁，當然你做得呢一行咧，中間有服務費、有行政費、有剩，咁扣埋7除8扣，起碼唔會太少先咯。你諗下啦，即係最重要一樣嘢咧，佢嗰個基金係要成長嘅，係要有增長嘅。咁當然唔會 all in，仲要俾晒啲息你去使啦咁樣。咁可想而知，許進亨屋企嗰個家族嗰個基金，每個月派200萬俾佢。咁當然你成個家族唔止佢一個人噶嘛，仲有其他人噶嘛，係咪先？咁個個都要養噶嘛，所以咧即係咁講啦。對於許進亨嚟講，佢嘅家族已經係算非常之寬鬆啦。如果我係向生向太嘅話咧，我估我俾向左呢家人每個月最多都係20萬港紙左右嘅啫。咁當然啦，20萬港紙對於一般嘅家庭嚟講，已經係非常之寬鬆非常之舒服嘅一個價錢啦。因為一來你唔使供樓。係咪先？你淨係衣食住，已經少咗個佔最大部分嗰個住嗰個問題啦。咁最多都係話揸車入下油嗰啲都係閒錢嚟啫嘛。基本上你一年你唔係好大使嘅話，你每年都可以慳到至少半個首期啦，係嘛？你諗下呢嚿錢如果咧喺香港使可能會悶悶地，但係你如果喺內地咧又非常之好使嘅，基本上。你諗下內地食餐飯幾多錢啫？幾廿蚊咋嘛？或者
因為成台都係餸咁樣，都係食講緊幾百蚊嘅嘢嚟嘅啫。即係你冇人話叫你餐餐都大魚大肉噶嘛。同埋即係都係嗰句啦，佢哋公開呢個遺囑最主要原因係咩咧？其實呢個咧唔係真正嘅遺囑嚟，我覺得呢個咧係一個咧最後通牒，即係話俾向左向右兩兩兄弟聽啊！如果你咧繼續咁樣啊 hea 落去啊，唔掂落去咧，你嘅將來就係咁樣啦。如果你哋喺呢段時間有能力令我改觀嘅話咧，我仲未死，我仲有時間，仲有機會改遺囑噶嘛。即係呢個只係 version 1嚟嘅啫嘛，或者所謂嘅 Plan A 啊。咁假如你哋有變啦，啊，即係變好咗啦，終於浪子回頭啦，或者啊真係做到啲成績出嚟啦，可能佢哋會轉 Plan B 啊。咁呢樣嘢咧，我相信呢個先係佢哋真正想做嘅嘢啦吓。如果唔係嘅話咧，老實講呢啲佢哋家族內部嘅嘢咧，係唔會無厘頭咧咁樣向外講嘅。同埋即係老實講啊，呢個係一個都算幾離譜嘅做法嚟嘅，因為郭碧婷佢只係一個演員，佢係咪讀工商管理出身，我唔係好清楚啦吓。但係你只能夠話佢啊管錢管得好，但係佢可唔可以將錢發揚光大咧，係另外一回事嚟嘅。所以咧，點解我話呢個啊遺產即係遺囑咧值90分，剩翻個10分係咩咧？第一，太早公開啦。另外一樣嘢咧，如果想再好啲嘅話咧，應該咧係第三方嘅職業級管理人咧，再加埋家族委員嘅雙軌制去管呢個遺產嘅。即係話咧，郭碧婷作為家族代表可以擁有否決權，但係具體嘅投資運作咧係交俾專業團隊去做。咁樣咧，既保證咗錢嘅安全性啦，亦都保證咗錢嘅增值性。同時咧，會增設一個叫做創業孵化基金，即係話向咗真係想做生意嘅可以申請，但係咧要有經過第三方評估，而唔係直接同屋企攞支票。咁樣嘅情況下咧，就可以咧令到咧呢兩兄弟咧會努力啲去諗啲新嘅方法去揾新嘅路向啦。第一，第二咧就係郭碧婷嗰個擔子首先冇咁大先，即係壓力冇咁大先。喂，大佬，你管嗰啲嘢，你唔係淨係要守住佢啊，你仲要令到佢再增值嘅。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即係要令到呢個錢變大嘅，而唔係咧10年前又係100億，10年後仲要100億啊！唔可能啊！正常嚟講咧，10年前100億嘅話，10年後咧至少150億或者200億噶啦，已經要。所以咧，今次呢個遺產咧，我就覺得咧，表面上咧就好持平咁樣去講啦，即係兩兄弟都係咁樣同等對待啦。但實際上咧係針對細仔多啲嘅，因為咧大仔唔係躺平緊啊嘛，大仔係有做緊嘢噶嘛，同埋啲工作嘅效果係有目共睹嘅，即係有人係睇到佢做緊啲乜嘅。相反個細仔做咗啲乜咧？阿向太喺佢嗰啲短片嗰度有講過啦，賭錢咯，輸錢之後咧就同佢阿媽攞咯，唔攞嘅話即係唔俾嘅話，死俾你睇咯。喂，講真嗰句啊，我係一個阿媽，我會點做咧？通常第一種做法就係屌趕佢出街先啦。大佬，你仲話佢山窮水盡？我從來未見過一個人咧山窮水盡同可以肥屍大隻嘅。起碼咧餓過下啦，俾人打過下啦，知道呢個社會咧搵錢唔係想象中咁容易啦。等佢知道咧以前真係錯啦，跟住先至再俾機會佢翻轉頭嘛。即係老實講，你連呢種咁樣嘅狠心都做唔到嘅話咧，老實講，你唔能夠怪佢咧變得咁唔上進嘅。即係有好多相識嗰啲 auntie 都成日問我，哇，大佬，我而家有個仔咧，屋企家裏蹲啊，即係做糧地官，又唔搵嘢做，又唔成喺屋企躺平咁樣，
即係淨係識得使兩公婆嘅錢啦，即係啃老啦喺屋企。啊，問我應該點做？我話冇啊，我有個方法，但係你夠唔夠膽？你捨唔捨得做先得噶？係咪先？即係都係好似頭先咁講咯，你咪趕佢出街咯。當逆境嚟到啊，連乜都連食飯都有問題嘅時候，佢就會激起佢嘅鬥志，激起佢嘅小宇宙去諗點樣去解決每日生存嘅問題。啊，正所謂獅子為咗培育幼獅啊，都不惜將佢推入萬丈深淵啊，更何況你一個100億身家嘅大老細，係咪先？你為咗培育一個正式嘅繼承人，點解連推佢落萬丈深淵嘅魄力都冇呢？即係呢個就係我嘅諗法咯。咁唔知觀眾點睇呢？歡迎留言理性討論啦。今日講到呢度。